今日咧，我哋就特登走過嚟元朗呢個大埔冰室啦。近排城中熱話，咁個位置咧就喺元朗朗屏站開心廣場麥當勞嘅對面嘅。咁去到咧就會見到好多人排隊。咁今朝咧我就10點3咧晨早流流就走過嚟，見到已經好多人排隊啦。咁就排咗牛灣1個鐘頭零5分鐘到啦，就可以已經有得入去啦。咁入到去咧，我就睇下影低個餐牌，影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個價錢都係一般茶餐廳嘅價錢咯，就唔算貴嘅。不過就係坐得就唔會話太舒服噶啦，全部都係圓凳。咁呢度咧就最熱門就係出名就係呢個土有肉餅飯嘅，價錢咧就係54蚊，連飲品嘅，同埋番茄湯就20蚊，25蚊一碗。咁呢個番茄湯我就冇嗌到啦，但我見到同台咧都有人嗌嘅，都幾大碗下，都幾濃咯，好似羅宋湯咁。咁呢時間咧我就牛灣等咗15分鐘到啦，即係睇住時間就已經有得食啦。咁就見到2大塊嘅土有肉餅嘅，超大塊啦，仲有土有嘅。另外啲飯咧都幾多咯，同埋幾腍。咁我就嗌一杯熱奶茶。咁我就食完呢個土有肉餅飯咧，個 comment 就都覺得呢個肉餅都幾好味嘅，不過我就嫌佢濃味咗少少咯。不過佢就勝在寫出係即煎嘅。咁今集同大家分享到此為止，拜拜。